我覺得呢一件咧睇落去平平無奇，但係咧佢個質地係非常之好啊。因為咧嗱，你睇落去好似係棉麻成分啦，但係其實佢係64%係棉，36%咧係聚酯纖維嘅。因為點解咧唔可以用純棉咧？因為純棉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洗完咧會好容易潮啦、縮水啦、變形啦，佢嘅耐用性係非常之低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當中有36%嘅聚酯纖維咧，所以我呢件衫咧已經係洗完清洗過後噶啦。個版型上咧同原版係完全冇分別啦，冇縮水啦，冇變形啦。我而家呢件都完全冇燙嘅情況之下啦。咁如果你係想遮肚腩咧，就簡單好似拎佢出嚟咁就遮到肚腩，因為佢唔係好短嘅，佢唔會太長，到一拋起佢又唔會咯，所以都好易打理啊！呢件懶人咧，我簡直覺得強烈推薦。點解我話懶人好咧？就係因為第一容易打理，喺運動當中都完全冇問題嘅。第二啦，佢咧洗完之後咧完全唔需要燙啦。第三咧，佢個版型係有樣睇嘅，佢係 polo 恤衫型，即係佢唔好似 T 咁普通。就係咁，所以如果肚腩身形啊，我都係大胸啊，想遮 pat pat 啊，都 very 接。佢咧都係着緊同一個碼嘅，都係細碼啦。咁咧因為我個膊頭比佢窄嘅，佢個膊頭咧就38cm 啦，但我個膊頭係36cm，咁所以佢見我個骨架比較細啲嘅。咁但係我同佢都着緊係細碼嘅 size 啦。咁你會望到咧阿 Yan 咧，佢而家出嚟個效果咧，佢係正肩設計嘅，見到非常之正肩，係啦。咁我咧就有少少大鬆身，我都係正肩大鬆身嘅，同埋係完全遮晒手臂噶啦。個手臂位置亦都唔係做嗰啲超級闊同超級大嘅，所以咧唔會攞大咁樣啦。我覺得係。同埋俾你望埋個長度係剛剛好，13回嚟。係啊，13回嚟，即係全腰28寸半腰，跟住 pat pat 39寸咧。咁佢而家着緊咧，你都會望到佢個身形上咧，我同佢都係大家着緊同一個尺寸嘅。個身形上咧係非常之好睇，即係唔會話好大差異。我着出嚟個效果同佢個效果好緊密就唔係嘅。咁如果你哋可能追求啲夏天咧，想遮下手臂啦，但係咧又想舒服通爽啦，同埋係啦，又要容易襯啦，同埋洗完亦都唔會變形啦。咁呢件衫咧就非常之好，因為真係好易打理。尤其是好似阿 Yan 咁嘅成日都湊小朋友咧，即係啲小朋友都知最中意搲領㗎嘛，咁你就可以扣高啲，係啦，咁就咧唔會俾佢係咁搲到周圍都係啦。就好似而家咁樣，佢真係唔係好低嘅，所以咧唔需要睇下哇會唔會走光啊，我覺得係完全唔需要擔心。同埋我特登係做咗3個 size 嘅，細、中、大，仲要3個顏色，我係強烈推薦咧，你哋都係揀呢件好好睇，我覺得係。咁所以如果你哋可能追求一啲比較舒適度高啦，但係又容易打理，同埋呢件衫咧個耐着度係非常之高嘅，因為我都真係已經係洗過、烘乾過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所以如果你哋可能我真係唔想透身，亦都唔想有變形咧，呢啲衫就極度耐着到非常之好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當中有36% 都係聚酯纖維先做到嘅。如果純棉就做唔到咁高咁耐着嘅效果噶啦。咁呢件衫咧，而家開個 detail 位俾你哋望下 detail 位啦。咁係啦，而家呢件咧 total 衫嘅色有淺黃色啦、深藍色啦，同埋有白色嘅。淺黃色咧，我再近望俾你望下個質地咧係見到好似棉麻咁嘅，但係佢唔係棉麻質地嘅，同埋咧佢係完全唔會炒嘅。所以我話哇好易打理，即係對於啲懶人嚟講咧，即係我覺得懶人係必須要擁有呢一件衫，唔想襯衫，求其搭一件短裙、短褲、長褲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哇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夏天拍彈款係必須要有，你又唔想 T 咁普通喎，咁呢啲就有款係，跟住都舒服，跟住又易襯衫，非常之係啦。我覺得呢隻淺黃色好靚啊，係嘛 BB 黃淺黃，係啦 BB 黃淺黃，佢唔係嗰啲好鮮黃嚟嘅，所以你話我想要啲低飽黃色咧，可以揀呢兩隻色。